大家好，歡迎嚟到新一集嘅雙嘴客。今日咧，我哋嘅特別嘉賓咧就係咧 Silas 風啦，咁樣。Hello， 大家好，我係 Silas。好啦，今日我哋講咩咧？就係咧，就快咧係呢個7月14咯喎，7月啊，農曆7月鬼節係嘛？係啦，咁咧就算唔係呢個鬼節咧，其實我哋都要。好好地保護自己咁樣啦，係咪？更加何況係咧呢個鬼節嚟緊啦，係咪？咁仲有咧係咧，哇好多古靈精怪嘢最近。咁咧我哋今集講咩咧？就係咧專登捉阿 Silas 咧，就講下呢個咧點樣喺個靈界嗰度咧係保護自己喎。咁啊保護自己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嚟㗎。除咗呢個冤親債主咧，仲有啲外星傳友啦，係咪？仲有各式各路嘅奇怪，我哋我係完全唔可以講到俾你聽係乜嘢嘅眾生嘅咁樣。咁啊〜交個時段俾你啦。咁咧，我講一下咧點解我會有興趣，即係之前去鑽研呢個，或者點解我會入咗身心靈咧，其實都係同呢個能量保護咧有好大嘅關係嘅。咁話說咧，我本身係一個催眠治療師嚟噶嘛。咁我之前喺17歲之後啊嘛，係咪？喺之前個訪問嗰度都講過啦。咁咧嗰陣時咧，點解我會去接觸能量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咧嗰陣時有一個人咧，佢介紹咗一個老師俾我。咁係一個美國翻嚟嘅老師啊，外國翻嚟嘅老師。咁咧佢嗰陣時咧就有個服務咧，就係專做氣場解讀嘅，即係佢會 scan 你個氣場，然之後就睇下你身上有啲乜嘢。咁咧佢會睇到好多嘢，佢會睇到好多前世嘅嘢啦，佢會睇到好多關於你身體嘅症狀嘅因果啊。咁我覺得好特別。咁我又好想知自己前世係咩啊嘛。其實我當時咧學呢個催眠治療咧，最初嘅目的咧係純粹對嗰個前世回溯有好奇。咁你前世係咩啊？咁講啲嚟聽啊，講唔講得㗎？都得嘅。咩啊？好搞笑啊！我睇一個小道士咁樣。唔係，我第一次回溯嗰個前世翻去嘅時候咧，我見到嗰陣時個老師帶住我，我又爭取到做示範啊嘛。咁個老師就帶住我翻去個前世嗰度啦。跟住咧，我見到咧，我係一個應該係羅馬帝國嘅神父嚟嘅，係一個神父嚟嘅。咁嗰陣時叫祭司啦。咁然之後咧，嗰陣時唔知做乜嘢，我就周圍匿，應該係避開一啲咧一啲唔知應該唔係宗教迫害嚟，但係避開啲士兵嘅追殺。唔知點解要避士兵，可能我唔知犯咗啲咩罪，咁我唔記得咗。咁但係總之個重點就係跟住之後咧，我就匿咗入去一間屋入邊。咁嗰間屋入邊咧係有個女人接濟緊我哋嘅，接濟緊我啦，同埋都好似有其他人。咁我記得佢煲湯俾我飲，碗湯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咧，嗰個女人都好對我有恩啦。咁所以我對佢嗰個尊敬係好深嘅，同埋好覺得佢有恩於我咁樣啦。咁但係咧，跟住之後佢唔知做乜嘢，無啦啦俾啲羅馬官兵捉走咗，就係因為你咯，人哋為保護你咯。嗱，唔係真係唔關我事。後尾知道啦，原來唔關我事。但係跟住講埋個故事先。咁當時我睇到個畫面就係咁樣。跟住當時咧，我仲記得咧係嗰個女人喺度啦。跟住之後有啲人喺度捉緊佢啦。咁然之後呢度係有堆人望嘅。跟住我就笠住個斗笠咧，匿埋咗喺一邊，就想裝佢嘅。咁我就有諗過去唔去救佢好嘅。但係可能因為我都驚俾人捉住啦，咁所以我就最後冇去到救佢啦。咁跟住佢應該就俾人捉走咗，就跟住之後就不知所蹤啦咁樣。最有趣知唔知係咩啊？就係咧嗱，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咧，點解我會咁 into 前世呢樣嘢嘅原因。咁後尾我做咗催眠治療師啦，咁我會同啲我有時會同啲朋友做前世催眠啦。居然咧有一個朋友咧，佢就係嗰個女仔。嗱，我冇同佢講過我見過呢個前世，因為基本上我都唔記得咗噶啦，即係都隔咗1-2年之後，我已經唔記得咗噶啦。我冇同人分享過呢個前世嘅，但係我嗰陣時同佢做回溯，同佢治療啲咩咧？就係治療咧嗰個心口痛嘅問題。咁佢就係唔知做咩會成日咧覺得個心口好痛，係啊，特別係壓力大嘅時候。咁本身咧就同佢做咗啲原生家庭嘅嘢嘅。咁喺原生家庭嗰度咧就發現咗咧佢。每次父母鬧交嘅時候，佢就會心口痛啦。但係處理完呢個問題之後咧，即係我哋喺催眠狀態入邊會再做 test 下佢仲有冇痛噶嘛。咁佢哋仲有喎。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試下帶佢入前世啦。點知咧，佢見到自己前世咧，就係一個女人喺羅馬入邊，而原來佢係一個女巫嚟嘅。係啦。跟住佢又有講啦，佢又有接濟唔同嘅人啦，包括。有神父啦，亦都有小朋友啦，咁樣即係同我哋見到仲要佢連嗰件衫嘅顏色都一樣咯。即係我當時見到佢着住紅色衫 ，which 佢又話翻嗰啲佢真係着住紅色衫咯，又黑黑地咁樣咧。跟住之後咧，所以佢俾人捉走咧，原來係因為佢用巫術。
咁跟住之後咧，當其時點解佢會心口痛咧？原來就係佢俾人捉咗之後咧，佢嘗試走佬啊！佢嘗試走佬，跟住咧嗰啲官兵咧就用箭射中咗佢個心口。哦，係就將佢殺死咗啦。所以就心口痛，跟住之後咧就幫佢治療咗嗰個前世啦。治療完之後咧就真係冇咗，佢嗰個痛嘅感覺就真係冇咗。咁跟住我又好衰，我又走去問翻啊，我想問下咧，你可唔可以翻返去你即係見到好多人你接濟咗好多人嗰間屋嗰度啊？跟住就睇逐個問下佢呢個你識唔識，嗰個你識唔識啊？跟住睇下佢噏得出個神父係邊個啦。佢又噏得出喎，佢又真係噏得出嗰個好似係你嚟嘅喎咁樣。好過癮嘅嗰次係，即係因為呢樣嘢咧，我就會覺得嗱，我冇同佢講過話我有呢個前世，或者我經歷過呢個前世，我係從來冇同佢講過嘅。但係佢可以講到翻嗰件事啦，跟住拼到個 whole story 啦，仲要可以即係佢認到佢又唔係好肯定，佢又唔係好咁肯定，但係佢又可以認得到嗰個好似係你喎咁樣咧，就令到我覺得喂，兩個冇夾埋嘅人。佢可以噏得出差唔多嘅嘢，仲見到差唔多嘅嘢，我就開始相信，即係我又唔係開始相信，因為我本身都信，但係我會更加覺得呢樣嘢係更加真實啊，即係更加地真實咁樣呈現咗喺我面前咯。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故事嚟嘅。好，翻返今日嘅主題啊。係啦，咁總而言之咧，佢就去帶我哋去睇佢會幫我哋 scan 我哋個身體，然之後就睇下我哋嗰個身體有啲乜嘢嘅創傷啊，或者係有啲咩前世嘅因果係反映咗喺個身體度啦。咁佢噏到有啲嘢咧係幾重嘅，即係例如咧，我成日咧冥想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咧呢一個位咧，喉嚨呢個位咧係有啲嘢勒住嘅。咁咧佢係講得到點解嘅。佢同埋我冇同佢講過呢個有嘢勒住，但係佢噏得出呢度會有嘢，會 feel 到呢度係有個傷口喎。咁所以即係佢都唔係唔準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如是者佢一路口講我全身講晒啦咁樣。跟住講到佢最後咧，佢就話俾我聽，我身上有3隻能量寄生物。咁我當時係唔知咩嚟嘅。咁跟住我就叫，即係我就問下佢咩嚟啦咁樣。咁佢就話咧，原來所謂嘅能量寄生物咧，嗱我哋平時聽嘅一啲附喺身體嘅靈體咧。好多都係可能係一個人，佢過咗身之後，佢就會喺另一個空間嗰度，跟住喺另一個空間嗰度可能就會追住你啊，跟住你啊，或者要你嘅祭祀啊、祭品咁樣噶嘛。咁但係咧，能量寄生物咧嗰個概念就係咧，佢本身就已經喺嗰個維度嗰度生活緊㗎啦。即係佢本身就已經係一個靈界嘅存在嚟㗎，但係又唔係類似於精靈嗰啲嘅，係啦。咁而呢啲能量寄生物咧，佢哋係會透過去即係去 drain 我哋嘅負面情緒嘅能量，即係啲憤怒啊、恐懼啊，我哋統稱叫做 lose 嘅能量咧，嚟到去即係作為佢哋嘅補充劑或者食糧，好似 supplement 或者食物咁樣嘅概念。咁於是乎咧，就原來佢就解釋咗原來能量寄生物有嘅咁樣嘅嘢。但係個重點就係咧，認知嘅比其他嘢附喺個身上面咧，應該係好神志不清啦，好似做戲咁樣咧，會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啦，甚至乎係發癲，係咪？周圍整爛嘢啊，或者把聲會變啊，即係就睇戲好多呢啲噶嘛。但係我又完全唔覺得有啲咁嘅問題，我即係我覺得我意識好清醒嘅。但係佢就同我講話有3個咁樣嘅寄生物，咁當時我就一嚟有少少驚。但係驚嗰個位又唔係好多嘅，因為我有生活咗好耐啦，都唔係話即係都生活咗咁耐，都好似冇乜特別咁樣啦。但係個重點就係咧，我有一啲好奇，因為一路以嚟我學催眠治療咧，催眠佢話俾我哋聽，好多時一個問題嘅成因啦，例如係身體嘅痛症，可能係心口痛咁啦，好似頭先咁，一係就係嚟自原生家庭，係咪內在小孩或者家族業力，一係就係嚟自前世噶嘛。係咪多數係呢2個因素噶嘛？但係而家佢話俾我聽，原來仲有第3個因素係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嘅健康。因為咧事實上咧，佢又有另一個案例嘅，呢個係嗰個治療師嘅案例嚟嘅。咁佢就試過咧，嗰陣時有班學生，佢就幫其他人咧做呢個 scanning，佢就 scan 到咧就話佢嘅脊椎嘅唔知第幾節至第幾節之間有一條蛇形嘅寄生物。係啦，佢哋係會用啲蛇蟲鼠蟻嘅形態去出現嘅。咁佢有個蛇形嘅寄生物，就令到嗰個位咧會成日都好痛。跟住最有趣嘅嘢就係咧，當佢同個學生講嘅時候，個學生同翻個導師講就話，原來佢唔知一段時間之前啊，就去過做 body check，
body check 嘅報告 exactly 就係嗰節同嗰節之間嘅脊椎係出咗事，我唔記得出咩事，唔知係骨質疏鬆定咩，我唔係好肯定啦。但係就係 exactly 嗰節出咗事，咁所以咧原來係會有啲咁樣嘅嘢係會影響到我哋健康。原來有時可能唔係淨係前世同埋呢個家族業力。咁跟住我就好想學啦，同埋好想知道點樣可以保護自己啦。但係咧，跟住當我想去叫佢教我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話唔得。我唔可以教你，因為係冇講原因，係佢就係話時候未到，係啦。咁跟住我就 OK，咁時候未到，咁冇辦法啦咁。但我嗰陣時就唔知道點解佢唔肯教我嘅，可能我資質差啊，佢覺得。咁但係後尾咧，我就終於知啦。即係我嗰陣時就會諗係咪因為我資質差，但係我後尾就知道點解啦。因為如果佢當時教咗我咧，可能我就唔會有之後嘅經歷。因為咧喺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咁跟住之後咧，就有朋友咧就開始同朋友講開呢個話題啦。咁因為我好想揾唔同嘅方法，睇下點樣去處理呢嘢。但係原來咧，喺香港或者係甚至乎係台灣咧，都好少人會去講呢樣嘢，或者有好少人有教點樣去處理呢樣嘢。咁跟住咧，同朋友講開嘅時候咧，個朋友咧就識得一個歐洲嘅療癒師，然之後佢就介紹咗我去見呢個歐洲嘅療癒師。咁本身佢係會飛過嚟香港嘅 suppose， 但係跟住後尾唔知有啲咩事，佢就最後飛唔到過嚟香港。咁結果我就要夾啱咗，就係夾啱咗嗰時學校啲考試，考完試啲時間咧，咁我就飛咗過去見佢啦咁樣。跟住嗰個療癒師就教咗我好多，即係點樣處理呢一類嘅問題啊，點樣處理靈體啊，或者係諸如此類嘅嘢啊，點樣去做唔同嘅療癒，去將呢啲嘢攞走，或者係點樣 aware 自己有冇呢啲嘢喺身上面咧咁樣。佢教咗我好多呢啲嘢。咁佢都可能跟住我一路去探索呢樣嘢嘅時候咧，因為佢一開始又教我點樣去處理能量寄生物，但係後尾咧佢又除咗教我呢樣嘢之後，仲教咗好多療癒嘅嘢。因為原來喺處理呢啲靈界嘅嘢嘅前提咧，係最好係先學識咗點樣去用能量做療癒先嘅。因為用能量做療癒，相對嚟講係有好似一個基礎喺入門嘅概念咁樣，係啊，即係學療癒係一個入門嚟嘅。因為做療癒，你處理嘅係身體嘅負能量、負面嘅情緒，係咪？即係佢哋係唔會點樣有知覺或者係叫做有生命噶嘛？佢哋唔會攻擊你噶嘛？嗰啲情緒，但係嗰啲寄生物佢哋係危險啲噶嘛？咁所以佢就會前提係佢會教咗我哋療癒先啦，跟住先至教呢啲寄生物嘅嘢。咁我就一路去探索去學啦，跟住之後亦都有跟唔同嘅老師去學啦。咁喺過程入邊咧，就慢慢去探索點樣去保護自己，唔去受呢一啲嘅負面傳誘。我哋統稱佢哋叫負面傳誘，即係能量寄生物、靈體冤親債主，或者負面嘅外星傳誘咁樣。我哋統稱佢哋叫負面傳誘，唔去受呢啲負面嘅傳誘影響咯。就係咁樣啦。因為咧，點解會有今集節目咧？就係咧，話説最近咧就有個老朋友同我講，就係咧佢咧就俾人哋落咗降啊。咁我就成日覺得呢嘢好遙遠嘅，即係俾人落降頭呢家嘢嚇，係咪喺印尼啊嗰啲地方啊先，或者啲即係比較遠嗰啲地方先有嘅咪？但係即係我細估唔到，原來喺我哋香港人嘅呢個咁即係原來咁繁華嘅城市度，原來我哋係可以因為得罪人，然後俾人落降頭。然後個降頭仲要好惡毒地係想佢死啦，想佢吐血身亡啦咁樣。咁而呢件事令到我不禁去諗就係，突然間喺呢個題目度咧，我就好多能量聚咗喺度啦。嗱，比如話咧，嗱，今集我想講咩就係，我有個朋友同我講，佢又係玩能量嘅，佢係學佛嘅。咁咧就唔知你會唔會咧？我咧就係嗰種人咧，就係去到餐廳咧，或者去到啲商店咧，譬如話佢冇乜人嘅個餐廳，咁我就會坐喺度之後咧，就會跟住好多客會入咗嚟嘅。哦，你係咪都係咁啊？有時會，有時會。通常都會嘅，因為你即係做呢行係咪？咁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我完全知我係有咁嘅 pattern 咯。咁所以我就會坐喺度，我就知好快就會好多人入嚟呢間餐廳。甚至乎係如果係啲鋪頭咧，我哋就專登去做實驗，就係同我個大侄女就係我話我可以吸客，你信唔信？跟住我侄女話唔信，你揀一間呢度最冇客嘅咁樣。咁我侄女就揀咗一間。跟住我入咗去之後咧，因為我想買鞋，跟住冇幾耐咧就成間鋪都係客啦。不過我又好似玩下先。咁我哋又買唔到鞋啦，咁啊跟住咧
我個大侄女就話：我唔信有咁巧嘅啫。我話你再揀嗰間啦，又揀第二間。咁跟住咧，我又入去之後冇幾耐咧，又係堆晒喺度。跟住佢話我都係唔信大姑媽有咁巧啫咁樣。跟住我話你再揀一間嗱，今次唔好揀間冇挑戰性，揀間大挑戰性啲。我哋喺盧商業城嘅位，盧商業城咧係2個框嘅，一個框然後另外再喺出邊有一個框。我話你揀外邊嗰個框，最埋邊角落頭嗰啲商店好唔好？佢話好咁樣。就揀咗間角落頭冇人行嘅呢個鞋鋪咁樣，跟住我哋入去之後，跟住又係咁樣，就好多嗱，唔好講啦，係咪？啲客入晒嚟，跟住我話你信唔信啊？仲使唔使試第4次啊？佢話唔使啦，我想買鞋啊咁。好啦，然後有一日就有朋友同我講，佢話其實呢樣嘢唔好㗎。我話點講啊？佢話其實我哋啲能量咁樣射出去咧，因為能量就係能量啊嘛。你射出去嘅話咧，其實係俾咗佢益咗佢啊。咁然後咧，佢唔係話即係我哋散光出去啦，或者點講？你唔係永遠係冇噶嘛，即係佢係會傷到我嘅。即係點講？佢係唔係源源不絕㗎？所以點解以前古時啲人咧，耐不耐就話唔好意思，我而家要閉關3個月，修復完係啦，或者閉關3年咁樣，然後嚟去修復自己啊。好多時都係咁，就係即係話你個能量唔係用唔完咯。咁於是乎咧，嗱呢個其中一個問題就令到我咦？咁嘅話，咁以後就唔好亂咁放啲能量出去啦。即係我諗住唔係噶嘛。咁啊，事實上係咩咧？就係真係會攰嘅喎。就耐不耐我就會覺得好攰啊，好攰啊。我就諗起啊，如果我可以咧閉關1個禮拜就唔出街，淨係喺屋企咧去即係固本培元啊，恢復元氣咁樣，我就覺得有咁嘅需要啊而家。咁呢個其一啦，係咪？第二個問題係咩？就係我朋友就教我啦。佢話你可以其實咧收咗自己啲光嘅。即係譬如話 let's say 我有個氣場㗎嘛，我個氣場都幾厚嘅。咁佢話你其實可以咧做啲動作咧，就係加埋個意念就係收到你個光有咁細得咁細。咁我話咦，收到個光，收到我個氣場好細嘅話，咁其他嗰啲啲冤親債篤或者係啲外星傳友見到我嘅話，咁我哋保護唔到自己。佢唔係啊，佢哋根本見唔到你啊。係啊。我話咁樣，因為我夜晚翻屋企咧，好多時夜翻啦，特別星期4讀書會係咪？咁啊要經過個天橋，然後跟住喺個海邊咁樣上橋就過，即係我哋屋企有條橋搬過嚟咧，總之。咁但係嗰個地方咧，通常我翻到去咧就已經係周圍都冇人㗎啦。就好彩就係咧條橋咧係冇掟，即係冇人可以孭埋嗰度嘅，所以你好安全。即係如果有人冇掟俾你孭嘅就係咁樣，但係唔係淨係得人㗎嘛，呢個世界，有好多其他嘢㗎嘛。咁好多時我都會咧，好等我整個光圈，整一個光波包住我自己先，咁然後翻屋企。咁然後我又諗起另一樣嘢就係，咦，其實如果我收晒啲光，佢哋咪睇唔到我啦，係咪？因為佢唔係見到我肉體㗎嘛，佢感受到我嘅光係咪？然後但係我專登整個大光波出嚟。咁你周圍全部啲眾生啊，所有嘅傳友都會見到，呢個女人做咩啊？你好鬼殘眼啊，乞人憎咁樣。咁跟住咧，我就卡住喺度。咦？咁我應該收晒啲光啊，定係應該繼續有個光波喺度咧？因為我夜晚瞓覺咧，我都會整個光波俾自己嘅，就好似嗰啲異形咧，異形係嗰啲人咧喺個太空船度咧，咪入咗就好似蛋咁，咁收埋喺度。係啦，我就自己製咗一個類似咁樣嘅光波咧，就包住我自己瞓覺嘅。因為你夜晚瞓得覺，你唔知邊個行過路過，唔好錯過噶嘛，係咪先？咁樣。但係整件事就令我咧又重新諗過就係，咦？咁我點樣去保護自己咧？特別我哋即係有時都食飯啊，或者同啲朋友啊傾偈啊、吹水都會夜翻噶嘛，咁樣。咁啊，所以咧揾你嚟傾下 ，OK？你會點樣保護自己，同埋你點樣睇呢樣嘢咯？係啦，嗱，我哋咧平時日常咧都會有做基本嘅能量保護嘅，但係咧某啲時候我哋去某啲地方嘅時候咧，就特別係直頭唔好做保護，最好係唔好做保護添。做咗保護反而會瀨嘢，你估下係咩地方？墳場。墳場、醫院、墳場都係，醫院又唔係嘅，醫院都可以嘅。墳場其實好，墳場咧，大酒店，我又覺得唔係嘅墳場，因為墳場嚟講咧，佢哋住開喺嗰度，其實如果你唔喺嗰度圈蛙嘅話，基本上佢哋都唔會跟住你走。我有試過有個 case 就係佢同我個朋友一齊去咗，唔知去拜山定乜嘢，跟住之後咧，去完之後。佢翻屋企嗰隻貓咧，唔知做乜成日原地自轉咗3日。咁佢轉3日啊！哦，咁佢轉咗3日，佢覺得唔妥喎。
咁跟住佢就揾我睇下咩事啦咁樣。咁咁啱我嗰陣時咧就係嗰啲即係屋企人中咗 Covid 咧，隔離緊嗰啲時間咧，我去唔到睇嗰隻貓，咁我就唯有搖佢啦。係咯，錄影啦。係啊，佢錄影俾我睇，就叫隻貓喺度自轉。咁跟住咧，我就喺度望下係咩事，跟住我就望到咧有個眾生咧，有識得少少嘢嘅，即係都識得少少能量嘢嘅眾生咧，真係隱形嗰啲啦，就攞住支嘢喺度撩隻貓。玩佢。係啦，跟住隻貓其實跟住佢個支嘢喐，但係佢又好嘢喎，佢撩足3日喎，隻貓住佢行足3日喎，嗰下先好嘢喎。咁跟住之後就整走咗佢，跟住咧整走咗佢之後咧，佢就話隻貓咧就匿咗喺梳化底，匿咗2日。咁呢1-2日之後就冇事出翻嚟，咁就食翻嘢啦咁樣，係啊，咁所以墳場，但係跟住我就問佢喺墳場佢講去過啲咩地方啊？有冇去過類似？我見到係一啲好多呢啲嘢聚集嘅地方，咁咧都係墳場多㗎啦咁樣。咁跟住我就問佢有冇去過啲類似咁樣嘅地方，佢就話佢有，然後佢喺嗰度原來係俾隻唔知昆蟲嚇親，就大嗌，跟住就講咗少少即係鬧隻嘢嘅説話，咁跟住就跟咗佢走啦。係。佢可能覺得大家同頻共振嚇，但係因為其實佢又中意爆粗口咁啊，跟你翻屋企啦。但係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會去嗰啲地方拜祭㗎啦，所以基本上都唔會點樣跟你走嘅，好少咯。係咯。個答案咧係廟入廟。哦，係喎，你上次講過，唔記得咗添。係啦，入廟點解咧？因為咧第一你唔知嗰個廟坐住嗰個係咩傳友嚟嘅。如果佢係正面嘅咁都好啲，但係如果係負面嘅傳友咧，你就等同於攞住一把槍入去一個黑社會嘅地盤嗰度，溜打。係啊，非常之危險，通常都賴嘢嘅。哦。所以咧，我都聽過有啲師傅啊，佢有講咧，即係啲法科師傅或者道教師傅咧，佢會話例如你揸住一道係辟邪嘅護身符，就唔好行入去個廟度，因為有啲道教師傅佢哋都會覺得個廟入邊嘅未必一定係正神噶嘛。咁佢就話你攞住道符下去就好危險嘅，所以道符咧，如果佢袋住嗰道符就唔好行入去啲廟度。係啊，咁通常咧，我哋都係教啲人咧，就係行廟嗰度咧，一係就乜都唔好做，就真係誠心拜拜。係啦，一係就即係隱藏個氣場。咁你頭先嗰個就係其中一個我哋隱藏氣場嘅方法，就係將個氣場收入去，令到佢見你唔到咯。但係亦都有其他方法係可以咧，令到自己好似條變色龍咁樣咧，即係入咗去一個地方，你個能量場咧會同周圍嗰個環境咧融合咗嚟，就會有一個好啲嘅保護。因為咧下下收埋個氣場咧唔係唔好啊。但係有時如果你係有啲地方你係冇辦法避嘅，例如係公司啦，係咪？或者係啲做嘢嘅地方啦，咁你將個氣場咁樣收埋咗喺個身體入邊咧，你變咗咧個人咧個存在感會低咗咯。通常存在感高嘅人就係氣場厚嘅人啦，存在感低嘅人就係氣場薄嘅人啦。你就特登將佢收埋。咁如果你係將你個氣場嘅能量融入去個環境入邊咧，咁喺靈界嘅嘢就會睇你唔到。但係喺物質界嘅人就會一樣睇到你，因為你都喺個環境入邊。係咯，係嘅。咁所以呢個就會係我哋通常慣用嘅做法咯。係啊。咁但係你話如果係保護嘅話咧，例如我都有時咧，我屋企附近咧有個位又係嘅。每一次咧我行過去咧，我經過嗰個位咧，都會特別多嗰啲眾生跟住你嘅。其實平時就少啲嘅，但係農曆7月嗰啲時間就唔知點解特別多。即係真係農曆7月咧，嗰個位咧，通常行過咧都會有啲嘢想跟住你八卦喎。咁通常我又點做咧？就又要 sell 呢本書啦。係啦，呢本書咧，啱啱書局翻咗貨。哦，係翻咗貨，我見到好多幾間都有旺角，跟住尖沙咀，青衣都有，去最遠嘅都有。天地嗰啲啊，天地啊，係咪？唔係，三中商。三聯中華商務係。三中商啊！荃灣，因為荃灣之前冇嘅，跟住佢都翻咗，最近見到係。咁咧呢本書入邊咧有個技巧嘅，就係呢個咧以太翅膀嘅技巧。就係咁咧呢個以太翅膀嘅第幾頁啊？講埋俾你聽。133頁。133頁啊，大家第16章。快啲去買書先啦！咁咧呢個以太翅膀咧就係一個喺我哋個心輪嗰度延伸出嚟嘅一道鑽石白色嘅光形成嘅一對翼，咁我唔知咩叫鑽石白色喎，即係光啲嘅白色，係個白色係光啲嘅，閃啲嘅。咁呢個鑽石白色嘅光咧，佢係連結住我哋嗰個心輪入邊咧有個叫神聖火苗嘅東西，即係嗰個係我哋最原始嘅光嘅 template 嚟嘅，即係我哋個靈魂最原本係一道光嚟噶嘛。嗰道光就係叫做神聖火苗，就係住喺個心輪入邊嘅。咁
嗰對翼咧由嗰度光嗰度延伸出嚟咧，佢所發出嘅光咧係嗰啲傳友佢哋會唔係好定得住。咁所以咧，當你打開呢對翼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唔跟住你噶啦。咁呢個就係如果我行過嗰個地方咧，我就會用呢個方法去將嗰啲眾生整對翼出嚟咁樣整走咯。咁你又冇去傷佢哋啊嘛，係咪先？咁啊就純粹咁樣整走佢哋咯。但係平時日常咧，我哋都會做一啲保護咧嚟到去保護自己個氣場。而有時保護個氣場咧，佢其實唔一定係淨係保護你 against 呢啲負面傳友，因為其實雖然我哋都話呢個世界可能都靈體嘅數量都多啦，咁但係唔係個個都會惹到呢啲靈體嘅埋身噶嘛，係咪先？所以唔好做衰嘢，大家唔好做衰嘢。要積多啲陰德，積陰德啦，同埋最重要係咩咧？就係唔好做假證據陷人坐監。哦，呢樣嘢係會特別惹到。特別係嘢，因為如果你係曾經為咗一啲利益，OK，就係做假證據令到人坐監咧，就係你喺街度遇到啲冤親債嘟啊，或者啲遊魂野嘟嘅話咧，你係 not even 可以趕走佢噶，即係佢跟你就跟你噶啦。因為我爸爸以前咧做生意咧，成日喺大陸周圍走嘅，全個中國大陸佢都話周圍都有佢腳毛噶啦。佢話有一次咧，係啊，阿爸有一次咧飲醉酒啊，因為你大陸做生意成日飲酒嘅咪，咁佢飲咗酒之後咧，就喺間酒店度瞓咗度 ，OK， 跟住咧喺個窗度咧飄咗件女嘅入嚟，靚女嘅 ，OK， 跟住咧就我爸喺度瞓緊覺，你知飲醉酒就吹氣喺度，咁不斷吹翻啲氣出嚟咪，跟住嗰件女咧就喺個上邊喎，我話。老豆你驚唔驚？佢話唔驚，驚咩啫？我又冇做錯嘢咁樣。跟住咧嗰個好靚嘅呢位女嘅眾生咧，跟住我爸就覺得好騷擾啊咁樣。跟住我爸就用狂粗口鬧佢咯，就咁樣。跟住咧佢就唰一聲就個窗門出咗去咯。咁我亦都聽過其他啲即係我嗰時有排住喺呢個 Aberdeen 香港仔嗰個遊艇會嗰度咧，就聽過阿伯喺度講鬼故啊嘛。有日即係我哋搭我住喺船嗰度啊嘛，咁要搭嗰啲河即係。有啲三板啊，就好似水上的士咁樣係咪？三板6蚊嘅啫，就車我哋咧，唔係車我哋，就載你哋，載我哋去翻我隻艇嗰度啦。然之後我爬翻屋企係咪？咁啊有一日咧無端端喺我船前面喺度講鬼故，好有 mood 喺度講鬼故。即係喺個接駁船嗰度。係啦。仲要個燈泡咧，得嗰唔知8 W 定幾多，閃閃下閃閃，哇！真係嗰個場景係極度適合講鬼故咯。然後佢就坐喺個船度，有隻船喺度又浮下浮下，周圍河道全部黑掹掹嘅。跟住我都心諗，哇！夜晚嚟嘅呢啲時候喺個海上面，佢叫河道啫，其實海嚟嘅。喺個河道上面講鬼故，喺隻船上邊有個8 W 嘅燈膽，真係好夠 mood 咯。咁但係佢老人家突然間好想講，咁就我就唯有陪咁咩捨命陪君子咁啦，係咪？咁就係咁講，佢話你見到嗰尾嘢，如果即係成嗰啲會上船噶嘛都，即係佢呢日8撐船咁樣，咁嗰啲船友啦，嗰啲眾生總之會上船啦，咁咧冇乜嘢㗎，你就用呢個好惡毒嘅粗口鬧佢就得㗎啦，咁佢就會走㗎啦，唔知點解佢哋驚粗口啦咁先係，咁但係如果你係有做過假證據，係有陷害人入獄，或者係總之你 anyway 你係陷害人入獄坐監嘅話咧，你就點鬧佢都唔走嘅，佢就黐住你咯。哦，咁我估如果你即係做假證據係會咁嘅話，我諗奸淫擄掠啊、偷呃拐騙都會啦，係咪先？你都冇咗個 integrity， 咁點解咩咯？就係。哦，原來係咁㗎。係啊，同埋佢話可以，佢就指住嗰邊啦，喺嗰邊啦。其實嗰邊係個山邊嚟嘅，即係我喺呢度坐啦，嗰度山邊咧就好遠先有盞街燈，好遠有盞街燈，冇嘢㗎，啲爛船廠、啲舊船廠，即係咁冇人㗎。其實佢話嗱。阿李小姐，如果你咧有日咧你去嗰度夜晚散步咧，你記得帶支鐵咁樣。我話做咩喺嗰度散步啊？日頭都唔會啦，何況夜晚？佢話我真係咁講啫。如果你夜晚去散步，你記得帶支鐵咯。我帶支鐵做咩啊？佢話嗰啲傳友咧，其實佢係一啲電子定一啲咩嚟㗎嘛？係咪？咁你個鐵咧係會打散佢㗎咯。散咗係聚唔翻埋一齊㗎啦，即係灰飛煙滅咗㗎啦。又未必嘅，可能好耐先聚得翻，又或者係真係聚唔翻，我唔知啊。我又冇問佢咁詳細，我估佢都未必識。咁所以點解屋企有鐵閘係好緊要啊？就係擋嗰啲嘢。係啊，如果咩我見我隔離屋嗰間冇鐵閘㗎，跟住所以冇鐵閘唔係幾好喎。即係當然啦，我哋嗰度嘅治安係 OK 嘅，但係你治安鐵閘係好重要咯。有啲人而家係唔即係有鐵閘唔閂埋㗎嘛？
我以前住嗰度都係㗎，即係大角咀嗰度咧，大家知邊度啦，係咪？營咩品咩咁嗰間咧嚇，都係全部係冇鐵閘㗎。哦，咁而我就喺個門嗰度咧，自己整咗個鐵尺喺度啊。即係咁樣凌空雙。唔係鐵尺，不過鐵尺就唔關事嘅。鐵尺就係我聽翻啲風水嗰啲講就係其實點解我裝個鐵尺咧，就係去病氣嘅啫。哦，係啦，因為好多屋係有好多病氣。喺門口。係啊，咁同埋喺門口咧，我另外而家我屋企咧係有兩隻啲獅子喺度嘅。啊，擋煞嘅。因為你買咗咁，你擺邊啫？你橫掂都要收埋佢啦，乜不如擺喺門口啦。水晶獅子。銅嘅。哦。係啦。好似匯豐啊。匯豐嗰個係防擋煞㗎嘛？係啊。佢唔知有個尖沙咀有個尖角煞啊嘛，跟住就擋煞啊嘛，我有聽過。係。咁好啦，我哋又講下啦。其實喺間屋度咧，我記得上次咧你分享嘅時候，你都話其實屋咧啲家私咧擺得耐，佢都會嘔啲嘢出嚟嘅喎。咁我就話：咦，其實我屋企好整齊嘅喎，書架都好整齊。咁你就話唔係，就算係好整齊嘅書櫃，都會嘔一樣嘢出嚟嘅。係啊，有時分分鐘亂咗。係啦，咁啊真係好唔公平啊！因為我屋企係幾整齊嘅。唔係因為咁樣嘅，喺即係一間屋，咁佢係一個一個密封嘅空間嚟㗎嘛，即係生烤叫密封啦。就算你開唔開窗都好，咁跟住之後咧，其實嗰啲能量咧會喺呢度咁樣流動。咁其實咧有一啲嘅點咧，有啲位置咧喺間屋入邊咧，嗰啲能量係會喺嗰個位嗰度聚集嘅。就係當兩個能量都係會喺嗰個位即係推入去嘅時候咧，就會喺嗰個位聚咗啲能量㗎啦。咁通常就係咩位咧？就係例如角落頭。角落頭位，角落頭位係最明顯嘅。即係當你感受一間屋嘅能量嘅時候咧，通常角落頭位都會積咗啲能量喺度嘅。係啊，咁嗰啲能量咧，佢其實係啲咩嚟咧？就係你平時喺間屋入邊釋放出嚟嘅嗰啲情緒嘅能量。咁如果你好開心啊，咁啊都冇問題啦，係咪？但係有時如果你會喺間屋度喊啊，或者鬧交啊，即係嗰啲嘅負能量、憤怒嘅能量啊、傷心嘅能量咧，佢會慢慢咧喺呢啲能量聚集點，我哋叫能量聚集點啊，喺呢啲位嗰度咧積埋埋咧，咁佢就會形成咗一種，佢會慢慢自己有一個自己嘅意識嘅。但係個意識都係好慢、好弱嘅啫。係當然啦。係啦，好弱嘅啫。突然間有個智慧體喺你屋企出現，咁唔掂啊，大佬。係啦，佢好弱嘅啫。其實佢都係因為係因應嗰個情緒而產生嘅意識嚟嘅啫。咁我哋通常咧就叫佢做怪物嗰個怪。咁佢呢種嘅意識咧，佢會想做啲咩？佢就會想不斷再去壯大自己個能量。咁於是乎佢都會有咁嘅意識嘅。係啊，即係生存意識啫嘛。係咪？如果咁佢點樣可以令到佢自己一路繼續生存落去啊？就係不斷咁樣令到間屋入邊嘅人繼續去碌嗰個情緒咯。即係例如佢係一個由憤怒啊加悲傷嘅情緒聚集出嚟嘅一個即係情緒體。咁呢個情緒體佢就會不斷咁樣再好似頭先嗰個能量寄生物咁樣，佢哋都係嘅。佢哋會不斷咁樣釋放呢啲情緒出嚟，影響到嗰個人，令到嗰個人又有呢啲情緒，然後又再產生多啲情緒出嚟，跟住啲情緒咧又喺間屋嗰度飄，跟住就去到嗰個能量聚集點又聚喺嗰度，不斷咁樣去壯大咯。所以屋係最好就係定期會去做淨化下間屋咯。所以有時咧，我見到小 B 小寶咧，無端端係咁兩個望住一個方向，唉，跟住我心諗你兩個做咩啊？係 BB 嚟嘅。唔係我兩隻貓啊。咁啊，當然有時就係因為佢哋聽到啲好細微嘅嘢，我哋聽唔到啦。係。譬如話部 lift，因為我住12樓噶嘛，咁然後跟住咧，可能佢部 lift 喺9樓度上嚟，佢哋已經 feel 到啦。所以佢兩個就已經喺度望住個門口咁樣。咁犀利？係啊，貓好犀利㗎。我之前咧試過有個 case 都係，即係佢係一隻狗狗嚟嘅。咁咧就係個主人咧就話狗狗咧就成日望住一個空地一個位喺度吠，但係又唔知佢吠乜。咁佢叫我上去睇下係咪有污糟嘢啦。咁我上到去睇咧就冇污糟嘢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再去即係叫做問下佢點解會係咁吠啦咁樣。跟住佢就話咧，原來佢係因為聽到嗰個位有聲，跟住佢係本身係嗰啲冚住咗一個矮櫃咁樣冚住咗嘅。咁佢就話聽到入邊有聲。咁然之後打開咧，原來裏邊係一個佢間屋咧有個嗰啲 HiFi 系統咧，個 HiFi 系統嘅控嗰啲咩啊機 panel 係啦，嗰個 panel 原來個 HiFi 系統嘅 panel，所以咧佢係跟住我問翻先知，原來佢每一次望住吠嘅方位都係有可能喇叭啊，或者係個 HiFi 系統啊嘅位置嚟咯。佢全部都係望住嗰啲位吠，其實因為聽到有嗰啲可能電波聲咯，所以有時可能其實即係我覺得有時咧。
如果你懷疑屋企有污糟嘢嘅時候咧，其實有時咧，可能你可以試下從呢個物理嘅手段去處理咗佢先，睇下係咪真係關事先。我會調翻轉咧，就咧係唔係我都賴咗係物理㗎啦。哦，因為狗係可以聽到蟻行路㗎。哦，真係㗎。係啊，譬如話，如果你公園啦嚇，譬如啲蟻咧喺個葉或者喺個嗰啲叫咩？嗰啲鋼線咧喺度行咧，狗係可以聽到佢哋行路咯。哦。而貓咧好勁抽啊！我隻貓嗱，我就會落不落同啲貓梳毛㗎嘛。梳完毛之後咧，佢哋甩好多嘅可以，甩到係咧，我儲埋幾次之後咧，我就通常將啲貓毛咧就壓，變成一個波嘅。係。就而家搓變成一個圓球咁樣啦，係咪？咁佢哋就好中意嘅，就會咧，然後我就掟落地咧，佢哋就開始踢波㗎啦。哦，即係要玩翻自己啲毛。好中意，因為佢指陣味啊嘛。哦。好啦，所以咧佢哋慣咗呢個聲，當佢聽到我咧咁樣喺度摩擦，然後就搓個毛球嗰個時候咧，佢哋就已經好開心，就係又有波踢，因為嗰啲波咧通常踢咗個梳化底就唔見咗㗎啦嘛。哦。咁好啦，佢哋可以勁到點咧？就係嗰個電視機，譬如阿寶，我隻大貓阿小寶喺度，個電視機開到好大聲啊！我咧就企喺梳化嘅後邊，我就喺度喺個梳化後邊喺度捉緊呢個波咁樣。佢哋可以咧聽到人跟住望住我，有波踢啊咁樣。然後跟住小 B 係咁樣有波踢，跟住我心諗，咦，原來佢哋唔單止係咧個聽覺好敏感，佢可以係搭住添。因為我電視我專登做個實驗，就電視開到好大聲。然後我就喺度，你諗下，你捽一個毛球冇聲㗎嘛？你而家你都聽唔到啦，係咪？好細聲。佢哋聽到。好敏感，好犀利，所以我就點咧就會當係佢哋有時落不落就突然間望咗個方向咁啊，就係，唉，有人有第間屋嘅人翻嚟嘅咁係咁樣樣咯。因為我有試過咧，有個客咧，佢係個電視唔知做乜嘢，即係有時會開唔到啊，或者係有時咧會開下自己熄咗一個嘢啦。跟住有啲係調翻轉係自己開啊，你有冇聽過啊？自己開冇喎。我聽過啊，呢真係我以前咧好後生嘅時候，好似你哋咁後生嘅時候，喺海壇街，我哋即係幾個年輕人租咗個竇啦，跟住喺度做咗 freelance 啊，做咗嘢咁樣啦。咁有時做咗嘢喺度瞓啦，你知嗰時好中意唔翻屋企噶嘛，係咪？咁然後咧有一晚咧，我朋友打俾我，佢話：Esther好驚啊，好驚！我驚咩？佢話個 HiFi 同埋個水喉俾人開咗咁樣，咁你咪閂翻佢啦。佢話呢度得我一個咋咁樣，即係得佢一個。咁最後係咪真係有嘢？有嘢，因為我哋嗰度係頂樓嚟嘅，但係個頂樓上邊咧係即係應該冇人噶嘛，但係你要成日聽到有人行嚟行去啊，咁樣咯。我調翻轉咯，係個客話個電視成日即係無啦啦自己閂，或者係成日都收唔到一個樣嘢啦。跟住上到去睇啦，咁我又係見唔到有任何嘢喎。跟住我望一望，原來個電掣鬆咗。呢個爛 gag 嚟㗎，唔係爛 gag，咪真係嘅。即係我想講就係有時咧，可能其實唔關事，即係大家又唔好聽完呢個直播之後咧，好驚咧，以為自己屋企一定有嘢嗰啲。其實有時可能唔關事嘅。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就算關唔關事都好啦，個保護咧，即係我覺得由能量保護咧，好似刷牙洗面咁樣咧，即係每日做。所以我覺得點解咁重要咯？係啊，因為你每日做，咁有時就算，因為其實有時咧，可能你做能量保護咧，唔一定係against嗰啲負面傳油嘅。有時咧，其實係可能，因為我哋每一日，例如我咁樣同你坐啦，呢度有段距離噶嘛，係咪？但係其實可能我哋嘅氣場咧係有交集噶嘛，即係阿 Sa 嗰啲都話佢個氣場可能好厚，跟住我個氣場可能嚟到呢度，其實可能佢個氣場喺呢度，我個氣場喺呢度，咁大家已經個氣場有交集，其實你已經有機會個氣場咧係沾染咗其他人嘅能量，咁我唔係話其他人嘅能量一定唔好，但係咧，我哋通常咧最建議嘅就係我哋要維持自己個能量純淨嘅，因為如果我哋個身上面有其他人嘅能量嘅話，就會有機會我哋會有好多唔屬於自己嘅諗法或者係情緒，即係有時可能個諗法其實唔係屬於，或者嗰個焦慮嘅感覺唔係屬於你嘅。係屬於可能我假設你屋企人嘅，可能你屋企人好擔心你做某樣嘢做得唔好啦，但係其實你本身好有信心嘅，好有信心嘅，但係可能咧你俾佢講多兩次之後咧，你又開始質疑自己，死啦，其實我咪真係做到嘅，可能我做唔到喎，咁點算咧咁樣？你可能又開始慢慢質疑自己，咁呢啲就係嗰個氣場有交集嘅時候咧，沾染咗其他能量咧，會令到你冇辦法做自己啊！咁我哋學身心靈最重要就係做翻自己啊嘛，做翻自己最原本最真實靈魂層面嘅自己啊嘛，而盡量就係
你自己嗰個靈魂嘅光走出嚟發光發亮啊嘛。所以我哋通常唔會好想人哋嘅能量咧沾染落去。咁我哋每日要做清洗啦，同埋咧我哋可以做一啲能量嘅保護。咁能量保護咧個特別嘅位就係咩咧？就係我嗰陣時有問過我老師嘅，就係話好啦，我假設我做咗個結界啦，我假設我個結界係可能係1米厚啦，1米闊啦咁樣。咁但係假如我而家咁樣行埋嚟，咁啊 Esther 個人已經入咗個結界入邊咯喎，咁係咪即係代表個結界會冇用咧？咁樣，跟住個老師話唔係，原來係點嘅咧？假如我結界係1米，你行咗入嚟我個結界嘅範圍入邊咧，你個身體係喺個結界入邊嘅，但係你個氣場係喺個結界出邊嘅。咁就會變咗係，即係都係保護咗嗰個能量體唔會互相感染。即係其實兩個空間啦，我個人喺你個結界嗰個範圍入邊，但係嗰個結界另外一個空間。係啦，冇錯啦。我講得幾好喎呢個啊，呢個講多謝。所以咧，有時其實唔係淨係你自己，人哋沾染咗你嘅能量都唔好啦，係咪？正如佢所講，可能能量都唔係源源不絕噶嘛。同埋能量有時你過咗啲能量過去俾人哋度咧，對人哋都可能會有影響噶嘛，係咪？咁其實人哋都唔可以做自己，其實都唔係一件好事。咁所以嗰個保護能量嘅保護咧，喺日常嘅運作入邊咧，其實都係就算冇呢啲負面嘅嘢咧，都係好重要嘅。咁你嗰個頭先你講咧屋嗰個怪嗰樣嘢咧，咁你又點樣去清理屋企嗰啲能量咧？嗱，我就做啲好簡單嘅嘢嘅啫，就係呢個頌缽啦。咁樣，呢個係最簡單嘅，因為咧，我哋啲梳化啦、床啦、枕頭係好重要嘅。枕頭咧，咁可能以後諗一諗咧，做一啲枕頭套出嚟咧，係可以咧，因為我哋枕頭咧係 store 咗、儲存咗所有我哋啲最差嘅噩夢啦，我哋嘅恐懼啦，咁好嗰啲，臨瞓前都會嘅，但係你會想留翻好嗰啲係咪？都係嘅。但係你瞓覺前唔係好多人會諗正面嘢噶嘛。大部分嘅人嗱，你有 training 梗係啦，我哋做身心靈導師係咪？因為瞓覺之前咧，臨瞓着嗰陣咧，你要諗大量嘅好嘢俾自己。點解咧？因為咧，佢由你瞓啦，就嚟瞓着啦，跟住重咁樣咧，佢就會入咗潛意識嘅。如果我諗就係嗱，無論我嗰日做咗啲咩嘢啊。但我瞓覺之前我就諗，我真係好㗎啦！我今日咧俾咗20蚊俾一個菩薩，即係街嗰啲行乞者啦。我今日咧又扶咗阿婆過馬路啦。今日咧我又冇講粗口啦。我今日咧又咁，即係我喺度諗，我真係一個好好人咁樣。跟住咧，你瞓咗之後，從入咗去潛意識嘅話，佢就會你臨瞓之前、臨瞓未瞓嗰陣，你嘅諗法，佢就會每一秒有65個種子喺個潛意識度爆開嘅。所以咧，如果我瞓唔着咧，我通常都會諗，我大把錢多我使唔晒，我大把錢多我使唔晒，我大把錢多我使唔晒。我即係我諗，我會念好多嗰啲 affirmation 嗰啲句子嘅。嗰啲瞓覺聽嗰啲係嘛？係啦，有時甚至乎咧係，好攰啊講到，不如我錄音佢啦。錄音跟住就猛講，我大把錢多到使唔晒，即係嗰啲錄音 feel 咧。我大把錢多到使唔晒。潛意識 CD 啊，係啦，自己洗自己腦咁樣。咁然後就係一來就係佢靚唔靚，你唔好理先。起碼你喺度聽緊嘅話，你就唔會諗，點解今日咁樣嘅咧？我唔應該咩啊嘛，早知就咩啦咁樣。喺度責怪自己啦，或者係下一次佢仲串我嘅話咧，我就會咁樣去頂翻佢啦咁樣。咁你唔好諗呢啲嘢咯。嗱，呢啲都唔係好重要啊，係諗自己即係自責啊，自己丙自己啊，自插嗰啲咧係最毒噶，同埋自咒係一定靈噶。即係如果譬如我臨瞓前我諗，我真係死蠢啊咁樣假設啊，或者我真係點解咁冇用嘅咧？點解我揾唔到錢咧？點解我唔咩？點解唔咩？譬如你咁樣諗嘅話咧，呢啲係一定100% 係準嘅，一定會成真㗎。咁呢個就係嗱，如果大家自己咒自己嘅話咧，咁啊冇辦法啦，我都幫唔到你。咁有啲人係中意咁樣嘅，咁樣改咗個習慣咯。係啦，咁可能你第時你整一個咧，即係啲星際呢啲 pillow case 咁樣，然後跟住咧仲要係咧有呢個隔漏系統嘅，就係好嘅嘢就會傳落個枕頭度，唔好嗰啲咧就叫閘住反彈枕頭套咁樣。叫大把插去邊？係啦，閘住反彈冇回頭枕頭套咁樣。各大呢個喺邊度超級市場。咁就連日常淨化都慳翻啦，係嘛？係起碼你瞓覺嗰陣唔會儲埋啲衰嘢咯。都係。係咪？即係可以諗。即係捕夢網嗰啲咯，其實係咪啊？係咪類似捕夢網嘅概念咧？捕夢網。捉住啲好夢啊嘛。得唔得㗎？其實你有冇試過？
聽人講，好多年前啦，好似呢樣嘢都幾廿年前啦，應該。聽人講話咧，最正宗要灑滿開光先得嘅。係啦，嗱，最正宗係我點解我屋企冇咧？冇一直都冇呢個咩 Dreamcatcher 啊嘛，係咪？係因為我聽過 Dreamcatcher 咧，佢係好嘅唔好嘅都會立住咯。係咩？係啊，同埋我聽到嗰個版本係 negative 多過 positive 㗎，所以我從來都冇呢樣嘢。哦，又冇風鈴嘅我屋企。點解咧？風鈴都係有某啲程度係惹咩㗎嘛？嘢我聽過。咁呢個其中一個講法啫。係中式嘅講法。係啦，中式係日本嗰啲講法嘅啫。咁亦都有人話，風鈴咧就係一個風水物，然後跟住點樣招財，成日都有人咁講嘅。咁我估你睇下你信邊一樣嘢多啲，咪咩咯？我就比較保守啲嘅，就係你話有啲咁樣嘅可能性，我就有咁嘅可能性。算啦，算啦，大把嘢擺啫。費事啦，係嘛？係啦，咁樣。我夾對抗啊，係啦，咁樣。係咪點解我哋咧會有時咧會招惹到啲外星傳友或者係第二啲界別嘅傳友嘅咧？嗱，冤親債嘟，你知點解㗎啦？咁你前世欠咗人哋嘅，咁人哋跟咗你幾世，咁你冇辦法啦，你想辦法還俾人啦，係咪？睇佢肯唔肯啦。但係咁啲外星傳友或者係有啲第二啲界別嘅眾生喺我哋身上想得到咩咧？即係講能量寄生物嗰啲。能量寄生物係啦。能量寄生物其實通常咧就係佢哋想揾嘢食咯。佢哋想揾嘢食，咁佢哋會見到可能嗰個人佢個氣場穿咗個窿，穿咗個好大嘅窿喎。咁佢哋覺得，然之後嗰個人佢本身嘅負能量，或者佢覺得嗰個人本身個頻率咧係夠低，足以即係佢用翻嗰個霍金斯嗰個情緒能量表咧，咪有個數值嘅，係啦，就用嗰個數，可能佢覺得佢個頻率都係偏向200以下嘅咁樣，長期都係嗰個位嘅咁樣，咁我覺得咁呢個可以做我嘅食糧喎，咁佢就會入咗去，然之後就嘗試喺入邊去不斷咁樣投射啲負面諗法俾你，令到你去產生嗰啲負面情緒，然之後就去吸收呢啲能量咯。有時其實屋企都係，即係好似你頭先講話嗰個怪咧。咁你咪話點樣淨化佢嗰樣嘢嘅？咁咧通常咧啲人咧咪會教用聖木鼠尾草嗰啲淨化嘅。但係我有冇諗過問題就係，假如有張床有即係都會，就算佢冇怪但佢都會積聚咗一啲你嘅能量喺度噶嘛。特別係咧，好多人中意喺張床上面喊咧。係啊，咁你喺張床上面喊啲負能量咪積咗喺張床度咯。咁呢個聖木咧喺上面分，其實係唔係好分到張床下入邊噶嘛？咁點啊？係啊，其實唔係好得嘅。因為通常最好係側邊分啦，側邊分你可以攝到少入去。如果唔係咧，就係喺我呢本書入邊咧都係有嘅，就係用咧。有第幾頁啊？今次？今次係睇下先。第146頁呢個咧藍色神聖光射。我都有寫低啊，藍光。藍色神聖光射嘅能量就咧。觀賞呢個能量形成一團火，跟住咧就用嗰團火去燒間屋、燒張床啦、燒個書櫃啦。因為書櫃即係擺放雜物嘅地方咧，佢都會有能量攝咗入邊嘅。如果佢長期固定唔喐，嗱你會不停咁攞出攞入另計。所以點解頭先話亂反而可能仲好咧？亂嘅話你成日抄啊嘛。亂嘅話你成日抄啊嘛，係你成日咁樣抄咁樣揭，跟住又攞起又揾咁樣，咁你啲能量咪散聚唔到啦。係啦，所以不過其實你定期執屋都 OK 嘅，即係個書櫃嘅書你得閒攞出嚟睇下嘅話，其實係 OK 嘅。我嗰日聽你咁講，我真係幾唔開心啊！有咩又咁唔公平咧？人哋個書櫃整整齊齊，反而係會積個怪喺度。你啲嘢亂七八糟，咁而家明啦，因為佢有個 movement。係啦。咁變咗個能量聚唔到。有流動，呢啲能量最好係流動嘅，即係流通。能量係唔會，即係我哋最好就係唔好成日咧將個能量咧塞死咗，個能量堵塞啊嘛。能量塞住咗喺一個位係一件唔好嘅事啊嘛。同埋中醫都有講氣要流通啊嘛，即係空氣都要流通啦，係咪？唔流通就局促啦，係咪？所以能量都係最好係有流通。咁如果真係床書櫃你唔掂佢或者係一啲平時 sofa 呢啲位冇辦法嘅時候咧，咁你就攞藍色嘅火啦，或者係紫光都得嘅。有時我會兩樣一齊用嘅。等我揾翻個頁數先，又唔記得咗啦。呢度係啦，第154頁呢個紫色神聖光射，用呢個紫光，跟住咧觀賞佢形成一團火。再去燒嗰間屋咧，我成日做過呢個。
我自己都會經常嘅用呢個紫光咧，就即係去淨化我自己，同埋用紫光咧就淨化我成間屋或者即係會誌社我都會咁做嘅。哦，係啦，因為其實紫火咧呢個咧係都幾出名㗎啦喺 New Age 界，就係講緊阿聖哲曼。聖哲曼上師咧。聖哲曼係咪聖 Germain 啊？係啊，聖 Germain。我都估應該係聖 Germain 㗎啦。係啊，聖 Germain，聖 Germain係一個揚升大師嚟嘅。係。咁咧有啲人咧會話佢前世係邊個咧？耶穌個老豆。約瑟，我聽過。但係咧，仲有另一個講法嘅喎，就係話咧，原來佢係呢個就我好中意呢個名啊，聖 Germain。呢個就野史啲喎，野史啲嘅，就唔係好正統嘅，就係話咧有個耶穌嗰陣時孭十字架上山咧，咁咧就有一個人跟住就揾咗另一個人去孭佢，就幫佢孭噶嘛，然之後咧有一個人咧就鬧佢。做乜嘢唔自己孭啊？有冇搞錯啊？咁係有件咁嘅事。然之後咧，耶穌就詛咒佢喺我下次翻嚟之前，你會不斷咁樣去繼續要生活同埋流浪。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不停咁樣流浪，然之後就研究咗好多煉金術啊、神秘學嘅嘢啊，咁樣跟住最後咧就喺唔知幾多年嘅法國。就用咗聖哲曼呢個名去即係叫做用，跟住再去傳播呢個煉金術嘅東西啦咁樣。所以聖哲曼呢個神話咧有少少係咁樣嚟嘅嗰陣時。我呢個野史嚟嘅啫。我對呢個 Angel 嗰啲冇乜太大興趣嘅，我自己唔知點解，總之冇乜大興趣。但係聖 Germain 我係特別同佢有感覺。佢又唔算 Angel，佢算揚升大師啊。高過 Angel 係咪應該？揚升大師嘅意思就係落過嚟做個人，跟住上翻去。即係揚升咗嘅就叫做揚升大師。天使就理論上啊，根據翻學術上嘅定義就冇落過嚟嘅。哦，即係佢唔屬於 Archangel 嗰啲。唔算。OK 好啦，咁咧就因為咧我哋啱啱即係幾廿年前咧，我哋啱開始行呢個靈性啦。嗰時冇身心靈呢個 term 嘅，叫行靈性嘅啫最多。Okay. 就係嗰個時候咧就咧識到有個女人，一個外國女人嚟嘅，唔記得咩國家啦。佢就帶住個仔嘅，個仔好似幾歲㗎咋？10歲8歲定係再細啲，總之好細啦咁樣。但係呢個仔好奇妙，呢個仔咧就話聖 Germain 成日帶佢出去玩嘅。好。佢係咧耐不耐咧就第一佢會見到人嘅 aura 啦。啊。佢見到人嘅 aura，佢就有時佢話：呢個人阿媽，我做咩？呢個人嗰個 aura 咧係有4隻恐龍喺個上邊啊咁樣。恐龍仔有時咧就會去見到啲人趕時間咧，佢會見到一個人 aura 俾你有個鐘啦，有個問號啦，有地圖啦咁樣。見到佢諗緊嘅嘢。係啦。然後有時咧，佢個仔咧無端端咧望住，即係譬如可能喺置地咁樣Pacific Place 咁樣，咁坐喺度，跟住見到個人啊，見到佢個 aura 入邊有飄飄。哦。係啊，佢見到好多嘢，咁有時佢會係呆咗咁樣，跟住佢媽叫佢，佢又仲係咁呆咗，然後跟住佢即係出翻竅之後咧，佢媽問你頭先去邊啊？佢話我頭先咧有個叫聖 Germain 嘅人咧帶咗我去第二啲星球咁樣。嗱，你唔知真定假㗎？然後跟住咧佢就話，其實佢走開咗幾日啦已經。佢去咗好耐，佢話，然後跟住即係佢喺嗰度幾日啫，喺呢度可能係10零分鐘咯。咁跟住佢就講翻俾阿媽知，頭先係聖 Germain帶佢去邊度咁玩咯。咁當時幾歲嘅咋？同埋我哋嗰時咧會逐個咧坐喺前邊咧就係咧，佢咧就會見到我哋咧個頭頂咧有個蓮花咁樣，有幾多塊瓣咁樣咯。咁呢個係定義啲咩啊？即係你個靈性去到邊啦。哦，咁我哋就一人俾翻個小利是俾佢嚇，贊助下佢嘅呢個佢係外國人嚟嘅，但係佢唔係嗰啲大國，即係可能係波蘭啊，定係唔知邊度啦。總 anyway，但係我哋就覺得第一個好得意啦，第二就我哋俾啲錢佢啦，可能俾封一個100蚊或者封個幾廿蚊俾佢，然後就叫佢即係講俾我哋聽佢見到啲咩咯。佢就我見佢哋喺度畫咯，見到你幾煩咁，人都係俾咗你咯。咁然後我哋就係，喂，你有幾多飯啊？嚇，你有5塊啊？我得4塊咋？即係咁樣，好似玩9嘅人格咁樣咧。係啊，咁睇下邊個靈性啲啊嘛，咁樣。所以我對聖 Germain 係特別有興趣，同埋好多年前我去揾過Cryon， 你可能唔識啊。Cryon 係Cryon 好似你而家咁樣嘅。Cryon 係20歲頭就出道噶。咁佢咧就係香港人嚟㗎。香港嚟㗎，而家上晒岸㗎啦。係佢好後生㗎，佢係我40幾歲揾佢，佢26歲啊。我42、43歲揾佢，佢得26歲啊。咁樣。然後佢係話
佢話我有2個天使喺度等緊我。嗰陣時好低潮，低潮到不得了啊！呢個嗰個時候喺呢個投資公司俾人兜咗1年之後，咁所以應該係43歲我係。跟住佢係話：哦，你嗰2個守護天使喺你隔離喎咁樣。跟住我邊度？邊度左定右啊？咁樣。跟住佢話：佢哋好開心啊咁樣。我點開心啊？我冇份工喎。佢話佢哋一直想幫你啊，但係你乜鬼都自己做晒，佢哋冇得插手啊。佢而家你卒之嚟要求助啦咁樣。咁我又覺得幾高興咁樣係，我係咁樣。咁係其中一個咧就係耶穌個老師嚟嘅。咁再另外一個咧係一個荷蘭，我都唔係好記得，一個荷蘭女人啦，另外一個耶穌個老師啦咁樣啊。耶穌個老師係我家啲 angels，咁咪好高彈數，嘻嘻嘻咁樣。哦。咁所以我今世都係同耶穌結緣。所以就有基督教嘅。係啦，因為我哋基督教好多。耶穌唔係基督徒嚟啊，佛陀都唔係佛教徒啊，大家明啦係咪？下散5萬字啦係咪 ？Anyway 呢個名係出現好多次咯，因為最近我學咗點樣用呢個紙火去即係做清零啊嘛，咁樣咯。係啊咁啊。係啊，紙火好有用。係啦，咁同埋咧，大家都好有趣嘅。最近咧，我對呢個靈性嘅能量嗰部分係興趣多咗嘅，即係我行靈性行咗咁耐係咪？我記得好似後生嗰時都中意玩靈性嗰啲，即係嗰啲能量啲嘢嘅。但係好似近呢幾廿年都好似等低咗，咁但係最近又有翻興趣咁樣。唔知大家知唔知咧？有人就咁話就係，你知觀音其實係人嚟嘅啫喎。其實好多啲神級覺得人嚟噶嘛，係人封上去噶嘛。係啊。觀音啦、黃大仙啦、耶穌啦，都係做咗人先噶嘛，係咪？咁有人就話啦，喂，你觀音都係呢個意識嚟嘅啫喎，人嚟嘅啫喎咁樣。但係其實唔係，觀音咧已經係一個地步同耶穌即係同 Christ 呢個基督一樣，係一個意識嚟嘅。佢係去到稍維度咁噶啦，據講。OK。咁然後咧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曾經有一個咧外國嘅一個靈性即係幾出名嘅靈性導師叫 Doreen Virtue。聽過係咪？係。就係佢好中意講呢個 Angel's Number 噶嘛，天使密碼噶嘛。即係話你成日見到111啊、222啊、33啊、44係咩意思嗰個咧？由佢開始噶嘛。咁然後咧 Doreen Virtue 都好有趣嘅，佢哋做嗰個實驗，佢做過好多實驗。佢其中一個實驗係咩咧？幾個人坐喺度，然後用你嘅念力去創造一隻鬼。然後大家一齊上去 visualize 呢個叫佢咩好咧？唔叫鬼叫咩好啊？唔叫鬼叫咩靈體咯？係啦，去大家創造一個咁嘅靈體出嚟，咪？由大家不斷想像，然後佢哋可以真係創造到一個咁樣嘅靈體出現咯。咁然後咧就係大家唔知唔知咧，就係有啲科學家做嗰個實驗，就係咧喺用個杯啊，個杯咧就係燒過毒嘅，用火酒燒過毒，然後將一啲咧蒸餾水倒落隻杯度，再密封。然後過一段時間之後咧，竟然發現呢一杯水入邊係有生物喺度漚緊。咁即係話咩咧？生命係可以漚出嚟嘅。大家有冇睇過一出呢個外太空片啊？講啲人咧喺外星咧捉咗一條咁嘅蟲仔咁嘅嘢咧，跟住咧就點知個蟲仔你俾啲嘢氧氣餵養佢，俾啲水佢，佢就變一隻怪物，跟住成個太空船啲人全部殺晒啊嘛！我睇過呢一個就係講啲類似嘅嘢，就係其實嗰一杯淨化嘅水入邊係毫無生命嘅任何嘢噶啦，但係結果佢竟然可以漚到生命出嚟咯。然後就係原來係靈體，你都可以漚佢出嚟咯，即係話咩咧？中國咪有對嘢咁講嘅，叫做呢個疑心生暗鬼啊嘛，係咪？其實我諗就係阿 Doreen Virtue 呢個實驗講嘅嘢咯。即係我哋嘅意識其實係可以創造到呢一啲靈性嘅存在。係啦，即係無論你諗嘅係好嘢，你諗嘅係衰嘢，或者啲唔開心嘢，其實佢都可以救一啲生命出嚟咯。甚至乎係你間屋，你冇意識係要創造一隻怪出嚟嘅，佢自己都可以自己漚佢自己出嚟。咁所以大家睇你個念力係幾重要咧？咦？呢個解釋幾科學喎？係啊，呢兩樣嘢你唔覺得好相通咩？係喎，因為怪係自己漚出嚟噶嘛。你 not even 你要諗係，我間屋我要整隻怪出嚟，你唔會咁諗噶嘛。冇錯。
所以你逢親嗰啲屋咧，冇人住得耐嗰啲咧，總係陰森詭秘啊！然後跟住陰氣重重啊！咁有啲當然就係因為你冇人氣啦。咁然後間屋係好濕嘅嘢嚟㗎嘛。係啊。咁然後你其他嗰啲靈體咁樣，咪行過路過唔好錯過啦。咁我哋都要揾地方落腳㗎嘛，係咪？咁另外就係，就算你住喺度，你間屋個風水格局，你嘅家私嗰個擺法，你擺到某一個咁嘅角度，佢都會自己累積一啲嘢出嚟嘅。哇！即刻科學咗喎，呢件事真係。其實我覺得所有嘢都科學㗎，不過我哋未識啫嘛。係咯，即係我從來冇聽過呢個解讀，或者呢個解釋嘅方法去解釋點解會有怪呢樣嘢咯。即係因為其實呢樣嘢咧，都係比較離地或者係比較新啲嘅嘢，比較超前啲嘅嘢咯。因為香港都好少有人會咁樣去提出㗎嘛。跟住我聽到嗰下，我都覺得都有啲好難去表達俾人聽係乜嘢嚟咯。哇！但係你咁樣講係清晰好多。觀音都係㗎嘛，咁嗰啲人咪話嘅，嘿，你觀音都係人嚟啫嘛，有咩嚟去到咁咩，即係咁大咁高壇數。但係你想咗一樣嘢，佢曾經係個人，然後跟住佢當然做咗好多偉大嘅事啦，然後跟住就俾人哋起一廟啦，去供奉佢係咪？你諗下幾千年嚟，大家都係 bless 佢，bless 佢，bless 佢，佢個能力點會唔做大咧？就上一兩集咧，我哋訪問過台灣嘅周介偉老師係咪？你知唔知有一啲喺唔好講邊度，香港冇嘅，講咗先啊，蘇德唔好俾人打我。係喺其他的國家係咪？係有人叻到點咧？就係譬如話，我都可以做呢樣嘢，你都可以做呢樣嘢，就係俾張相，就係而家我整個呢個思睿教派咁樣，然後跟住咧就俾一張相你。然後咧就係嗱，你以後咧你想祈求啲咩嘢咧，你就對住嗰張相，望住我張眼，望住對眼 ，OK。然後咧就係我咧就要平安啦，我要幸福啦，要成。咁我就 send 一個 message， 我就落咗一個 program 落去，就係你嘅所有祝福過晒落我度，夠唔夠聰明？哇！真係人咁做？有啊。咁最後點樣俾人發現嘅？第一就冇人發現啦。你要需要即係你好高彈數嘅人先知玩咩咯。但係印度好中意玩呢樣嘢㗎。好中意啊！就叫其實呢個係邊個啦？以前阿晒爸爸都係咧，一個叫做係咪？係就係叫啲人將佢張相擺喺度噶嘛，然後跟住咧你向住嗰張相去祈福噶嘛。咪先晒爸爸原來係咁樣？唔係佢一個咯，你有好多印度。但係佢係咁樣嘅邏輯，佢係咁樣去吸人哋啲祝福。我唔敢話係佢係啦，但係個做法係咁咯，你明唔明啫？咁然後加上如果嗰個人本身佢係你唔需要好高度行㗎，譬如佢本身係有養呢個乜乜，you know 嗰啲咧，你有養開咩嘢？然後佢根本上佢就係靈界自己就係黑社會大佬，然後收晒你啲保護費，然後跟住所以佢哋咪做到好大咯，做到好大㗎。係咪好勁抽啊？原來個原理係咁。所以你唔好亂咁攞張相嚟供奉咯，唔好咁樣做，咁樣咯。好啦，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咧，阿 Silas 咧就將會同我哋搞個班嘅。咁咧就咧呢個班咧就係關於由你講下，不如。呢個咧係一個星系能量保護工作坊嚟嘅。咁咧呢個工作坊就2日。咁我哋第一日咧，我哋所謂2日嗱係2日3個鐘嘅啫。係，即係2個 full days，放心。即係6個鐘。係啦，咁就分開2日去上。咁咧分咗2個 chapter 嘅。第一個 chapter 咧就係第一日啦，就係我哋會去講咧點樣去幫自己做保護。咁我哋會去教大家一啲唔同嘅保護工具，紫火啊、藍火啊，跟住點樣去用唔同嘅方法去將一啲能量嘅幾何嘅結構咧擺喺我哋嘅氣場外邊啊，嚟到去保護自己，同埋頭先講嘅一啲隱藏氣場啊，或者係點樣隔開其他人嘅氣場、其他人嘅能量啊，咁呢一啲同埋淨化個人嘅淨化，因為保護同埋淨化係一體兩面，即係呢兩樣嘢都係要做嘅。因為平時夜晚我哋會建議大家每晚咧都去淨化一次自己個氣場，因為好老實講，好似拆招牌咁樣，但係咧雖然我哋話有能量保護呢樣嘢，但係我哋其實係好難去做到100% 完全密封自己、保護自己嘅。嗱，唔係唔得，但係你諗下，如果當你喺能量嘅世界將自己完全密封、完全去包住自己嘅時候咧，咁
除咗你同其他嘅靈性存在有隔膜之外咧，你同人之間可能都有隔膜，即係人哋又唔可以咁做嘅。係啊，人哋對住你又會覺得啊，好似有層嘢隔住咗咧，同你溝通唔到咁樣。咁我哋又唔想做到咁，所以咧保護呢樣嘢係要恰到好處嘅。同埋真係要學咯。其實我哋傾咗好耐㗎啦，我諗我哋有半年都有嚇。啊係。卒之最近我覺得呢個緣分具足，可以係時候搞呢樣嘢啦。因為我開始有興趣，初初你講嘅時候我就覺得冇乜 feel 咁樣，咁就我想問下咧，幾細個可以學啊？細到幾細可以學？細到幾細個可以學啊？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啲 workshop 上面係得大人㗎嘛，但我覺得咧，而家我覺得咧，一個學理財啦，一個學溝通啦，一個學靈性啦，我覺得細啲學會好啲咯。咁你覺得最細可以收幾多歲啊？最細12， 12都得啊？得，中學都可以。哦，咁中學樣。中一啊嘛。中嘅嗱好啦，嗱咁而家咧我哋啱決定嘅就係咧可以收12歲或以上啦。OK，咁同埋咧我哋會將咧呢個 workshop 咧嘅20% 咧係捐翻出嚟咧俾呢個兒童癌症基金嘅。因為我哋之前咧另外一個都係咁做咁樣。咦係喎，漏咗問你第二日添，咁第二日又教咩？第二日咧，我哋會去講就係家居嘅結界，點樣去幫屋企做淨化啦？點樣去揾嗰啲能量聚集點啦？即係除咗角落頭之外，仲有啲乜嘢位係特別容易去聚一啲負能量喺度啦？同埋點樣去淨化間屋，同埋去做保護嘅結界。係啦，就等嗰啲怪唔可以喺你屋企度自己嘔出嚟咁樣。係啊，冇錯。OK，咁咧個詳情咧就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節目，跟住咧嗰個資料咧就會有齊喺度噶啦，咁樣 OK。同埋我哋中意玩另外一樣嘢嘅，而家好好玩嘅就係頭10名咧係有 extra 嘅 discount 嘅。哦 ，OK。咁大家詳情就留意啦 ，OK。咁我覺得呢個而家今時今日咧，第一個靈界咧係亂七八糟到好似一個打緊第3世界大戰咁樣。但係大家咧就繼續喺度行街啦、shopping 啦，好開心咁樣。啲能量雜啲係嘛？雜啦、亂啦，同埋好多啲邪魔外道咁樣。咁所以我哋真係需要一啲咧保護啊，需要一啲咧學下點樣結界嘅咁樣。好啦，咁啊詳情咧，大家咧睇翻咧我哋呢個節目後邊咧嗰啲資料啦，或者係咧呢個咧 YouTube 咧嗰個資料欄咯，就會可以揾到噶啦。OK，好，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傾下傾咗去外太空啊，唔知邊度咁樣。好啦，係時候講拜拜啦，拜拜。